Hello，Hello，嗨，今日同大家示範用康體通自助服務站買游泳池月票，即刻開始。將身份證有相片嗰面向下，然後放入掃描機掃描。成功之後就會自動登入主頁，喺主頁入面點選月票，然後再點選公眾游泳池月票，就會見到呢個畫面。跟住選擇月票嘅生效日期。完成後，檢查下呢啲資料啱唔啱。冇問題嘅話就按繼續。電腦預設收取標準收費。如果想申請優惠收費嘅話，就點選紅箭嘴呢度。全日制學生、60歲或以上人士或者傷殘人士都可以申請優惠收費。然後根據指示點選呢個方格作出聲明，跟住確認付款。有多種付款方式可供選擇。例如我哋今次用八達通付款做示範，電腦會提示可以拍卡。跟住八達通拍卡位置就會亮燈。完成付款後，就會喺呢個位置列印出收據。離開之前，記住要登出啊！